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文藝偵探。咁今日今日我會講一講一套戲，而呢一套戲叫做《破地獄》。咁我呢套戲係上年年尾睇嘅，我12月嗰陣時，我喺 LA，我而家都係 LA 洛杉磯啊。咁喺 LA 喺去戲院睇港產片咧，唔係好多地方有得睇嘅，但係有一個地方，而呢個地方叫做 Monterey Park。咁係喺 LA 嘅東邊。咁呢一個區咧，入邊有好多華人，特別有好多香港人。雖然啲街名、嗰條路、個城市規劃都係加州，但係啲人係講廣東話嘅。咁所以嗰度嘅戲院係會播港產片嘅。咁我同埋另外一個香港人嘅 friend 就專登去咗呢個戲院就睇破地獄。咁破地獄係一套幾多人講、幾多人討論嘅一套戲，因為呢一套戲竟然成為咗香港歷史上票房最高嘅一套戲，好似如果唔係請矯正我。咁我覺得自從2019年之後，每一兩年香港都有一套救世聖片。因為講真講一句，香港嘅電影業最近真係好撚差，咁所以每年都有好多香港人，好多好貼地嘅香港人就會話：哦，呢一套戲啊，香港嘅電影業終於重振聲威，終於起翻身啊！哇！呢一套戲啊，即係例如2021年嘅《智齒》打破香港犯罪片嘅僵局啦，《窄路微塵》揭示咗香港勞動階層嘅生活啦，《正義迴廊》嘅創新電影語言啦，或者你係講緊《白日之下》同《年少日記》嘅深度嘅社會意識，或者你可能係講緊城寨重現、恢復翻香港經典功夫片嘅光輝。但係真心講一句，我頭先講嗰紮電影，冇一套戲係真係有咁前衛，冇一套戲係真係咁好睇咯。其實講真，即係我唔想要咁悲觀啦。但係講真講一句，其實香港而家無論拍咩戲都好，都唔會恢復翻80年代、90年代嗰種嘅光輝。即係話80年代、90年代嗰種文藝、嗰種風采、嗰種光輝，我覺得無論而家拍咩戲都好，都會去唔到嗰個地步。因為講真，而家大部分99% 嘅香港導演都依然都係唔夠膽，依然都冇打破框架、打破框架呢一個嘅勇氣。而好可惜就係破地獄其實都係咁。雖然係咁講，但係我覺得破地獄都幾好睇。其實我都好享受破地獄。雖然破地獄個故事都係好安全喺度徘徊，同埋個故事結構都 OK，都幾平庸，都幾平淡。但係我都覺得破地獄都係唔錯嘅一套戲。咁破地獄呢套戲咧就係講黃子華，佢個名叫道生，即係話係啊道生，哈哈。咁破地獄入邊，黃子華啱啱入咗中式喪禮搞喪禮呢一行，但係佢係一個新手，佢係紅褲仔啊！我唔知。咁佢係一個新手，而佢個老闆許冠文係一個高手，佢已經做咗呢一行做咗好多年。咁雖然呢一套戲係講中式喪禮或者喪禮 in general，但係其實佢係透過喪禮呢一樣咁美好嘅非物質文化遺產嚟到探索
黃子華同許冠文嘅關係，許冠文同埋佢兩個仔女嘅關係，同埋黃子華同佢老婆嘅關係。咁所以呢一套戲其實係一個家庭劇，而呢套戲嘅劇情就好緊湊咁樣穿插咗好多唔同角色嘅個人掙扎，而呢啲掙扎都好真實同貼地，即係話都講翻黃子華，佢係新手，佢好想要幫人導生，佢好想要搞好喪禮，但係佢不停又誤會咗人，又唔知搞錯啲乜嘢。許冠文搞喪禮咧係搞得好好，佢好識點搞，但係佢依然有好多好保守嘅主義，佢唔想要一個女性嘅人嚟到做導師，而佢嘅家庭觀念都係非常之保守。咁都係啊，啲掙扎係好真實同埋好貼地，同埋成套戲都連串咗好多感動嘅高潮位，即係特別講呢套戲嘅結局啦。呢套戲嘅結局咧，就係許冠文個女個角色啦，就係衛詩雅做嘅角色，就係佢終於做咗導師，就去破地獄，就着晒呢啲好靚嘅衫，就好多火花咁樣飛晒出嚟。咁第一我就想講，我係未見過，我係未親眼見過人哋破地獄嘅。我係去過一兩個喪禮，但係我係未見過一個咁大陣仗嘅一個喪禮。二嚟就係，其實呢個結局係一個好爆炸性嘅情緒位，係好煽情。即係話阿陳茂賢佢到呢一場戲嗰陣時候，佢好想啲觀眾爆眼淚喊晒出嚟啊！而我係好憎呢啲位，我覺得好多香港電影都係太依賴呢啲爆炸位。我哋睇唔過眼嘅門口喺嗰度，好行唔送。但係我都想承認，就係呢一個煽情入邊嘅情咧係有鋪墊，咁所以佢爆發嗰陣時候，佢係真係好有力、好服氣、好有 pay off、好真心。同埋我想講咧，就係許冠文佢嘅戲份係做得非常之好，佢為每一場戲添加咗好多深度。而朱柏康，我每次提朱柏康，我都係講呢一句，佢非常之搶鏡。佢無論佢係做麻甩佬啊，定係做律師都好啊，朱柏康每次出場佢都係好好睇嘅。反而黃子華我覺得好唔啱戲。黃子華講嘢好爽快，好有文采，逐隻字咁樣吐出嚟。但係佢呢一個戲份係唔啱呢一套戲所追求嘅自然感。而呢套戲嘅顏色好多白色，我明白呢套戲係講喪禮咁，所以當然有好多白色啦。但係因為呢套戲成日都係白色，咁所以個攝影都好乾淨。而我覺得係唔使咁乾淨，我覺得有翻啲色彩係會好翻啲嘅，甚至有翻啲味道係好啲。張叔平嘅剪接都 OK，唔知點解張叔平係90% 嘅大型嘅港產片都係張叔平剪，唔知點解，但係佢嘅剪接係 OK，但係 just OK，又唔係話真係好出色定係乜嘢。而成套戲嘅骷髏骨頭咧，其實都係講緊師傅與學生嘅故事結構。而劇情即係我最近睇咗黑澤明嘅赤鬍子阿 Kiki 嘅，都係同一個故事嘅橋，就係師傅徒弟佢哋嘅關係。而劇情嘅手腳咧，我覺得真係孭住咗太多人物嘅衝突，太多故事，太多情節。咁所以我覺得破地獄未能夠達到佢想發揮嘅嘢，但係 overall 我都會享受呢一套戲，我都覺得呢套戲有好多好好睇嘅地方。咁所以我呢套戲係會俾7分嘅。好，大家睇過破地獄未？Comment like share CLS，多謝收睇，後會有期，下個月見。